我哋上次講咗呢粒色就紅印，今次都係講呢粒色金色嘅色。OK， 呢個係鳳凰。點解要分兩集拍咧？我話俾你聽，你睇完你就會知，一定要分兩集，因為如果我一次過拍晒咧，你未睇到嗰度你就覺得好悶，你就會熄咗佢。所以咧，我呢一集我先講副未咁正嗰副，跟住講副係最正嗰副。好，開始就要介紹呢個啦。咁粒色有6個面啦。OK， 你見到好似有啲嘅煉金術嘅元素。咁呢個其實係你可以話呢個係水或者係火都得㗎，倒轉都 OK 嘅呢個係。另外一邊呢個係風或者係土，咁樣都得嘅，係 OK。咁跟住仲有啲咩咧？呢個 Omega 嘅 logo 啦，呢個係水嘅 logo 啦，呢個係月亮嘅 logo 啦，仲有呢個係太陽嘅 logo 啦。好啦，睇到個底啦喎，見唔見到呢度其實有啲啡啡地嘅。咁咧你又可以咁樣玩嘅。咁用個手捽下佢，捽下佢，捽下佢，見唔見到啊？佢預熱咧，佢就會着咗啲火嘅嘢出嚟啦喎。呢邊都得㗎，呢個都得㗎，即係你係摩擦生熱啊嘛，咁就得㗎啦。跟住佢就會慢慢，見唔見到？當然你唔捽都得，你只要有個風筒或者一啲嘅會發熱嘅嘢啦。你吹佢就得㗎啦 ，OK。所以今集咧係要有個風筒嘅。好啦，開盒我哋睇入邊先。其實佢就有跟其他嘅配件嘅，例如有啲嘅色仔啦，有啲貼紙啦 ，OK。呢個係一個嘅鐵嘅牌啦，係 A 嗰隻嚟嘅，但合金嘅呢隻嘢，掟死人嘅呢隻嘢會 ，OK， 好靚㗎呢個 ，OK。咁呢個係乜咧？原來呢個係咩？呢個係一個座嚟嘅，咁你可以將佢咁樣搭咗上去，咁企喺度嘅，咁一個座嚟嘅 ，OK， 呢個係一個座嚟嘅，木做嘅，咁佢有寫呢度 Phoenix，OK，Phoenix， 好，開盒，我哋先講嗰副渣啲嗰副，呢個拎開先，有2副嘅，紅色、黑色，黑色有粒鑽石嘅，入邊有啲咩咧？呢個有個鏈嘴，有個鏈嘴，有個咁樣啦，三角形加個四方形再加個圓形啦 ，OK， 有個鏈嘴，有條鏈㗎 ，OK， 好，入邊有冇嘢咧？冇嘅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睇紅色呢副，呢副下集你一定要追，呢副係最精彩嗰副。好，紅色嗰副上面有個鐵牌嘅，都係寫住 Phoenix 嘅，呢邊背脊係咁樣嘅。張貼紙我一早挑咗出嚟㗎啦，其實就係呢個嘅貼紙喺度嘅 ，OK， 見到見唔見到啊？有啲數字喺度啊，好啦，有2隻翼啦。咁點解同呢個數字有關咧？我依家會慢慢講俾你聽嘅，係真係有關係嘅。好 ，Phoenix 37，呢個係2隻 Joker 嚟嘅 ，OK， 呢個係 Phoenix 嚟嘅。好。見到呢個2啦，其實你如果打斜睇，見到依稀係咪見到一啲字喺度啊？咩23有啲火咁樣。原來呢副牌全副牌都係感熱牌，嗰副都係。呢副咧，只要你加熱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啲數字啊，見唔見啊？一加熱咧就會見到出嚟㗎。嗱，當我冇熱嘅時候咧，佢睇唔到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睇呢個咯喎。熱傳導嘅會傳埋下面嗰張，見唔見啊？係啦，就係呢啲嚟嘅，一路去落去。好啦，我哋唔好搭翻亂去啦。2、3、4、2、3、4、5、6 ，OK， 呢個係 A 喺呢邊，好。7，
其實又唔一定用空籠嘅，你有啲熱嘅嘢啊，或者你手暖咧都得㗎啦。不過時間關係啦，因為你要捽幾秒咁，我唔捽佢啦。OK， 就咁樣嘅。熟唔熟口面啊？呢隻鳳凰 Garvin 啊，國萊芬多。OK， 國萊芬多真係鳳凰啊嘛，係啦 ，Harpies。OK， 鳳凰。咁呢個係鳳凰會啦，3隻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實鳳凰係咩咧？咁點解同個666有關係咧？咁其實喺嗰個故事裏邊有講嘅。咁啊，別西卜有7隻魔獸嘅。咁啊第一個就係佢最早攞咗就嗰個水龍啊，就係 Leviathan 啊。咁啊有個係 Behemoth， 咁啊最好打嗰隻 Behemoth。咁啊跟住之後就 Phoenix、Unicorn 啊嗰啲全部都係嘅。咁跟住你一點解會見到啦？嗱，入邊嗰啲都係嘅。咁佢其實啲都有嘅。咁啊因為佢有啲係重複咗嘅。我睇過有啲係重複嘅，有啲係咪重複咧？你呢啲都未散啊？呢度係啊，差唔多噶啦。呢個同呢個係啊，所以我就唔吹落去啦，因為都幾熱嘅，吹一吹都係啦。3、4呢個，咦？好似呢個有得睇下喎，有得升咁樣喎。好嗱，見唔見得？召喚陣咁樣啊！呢個有火啦，燒咗粒太陽咁樣啦。OK， 下邊呢個何來之眼啊？智慧之眼啊！呢個你呢度有910喎，呢度又有個門仔，好似係咪有個門仔咧？係啦，有好多嗰啲即係好似古埃及嗰啲嘅壁畫嗰啲裝飾咧，有啲似㗎。見唔見啊？嗱，呢度有啲見唔見啊？張張都唔同，但係你一攤凍咗就冇咗㗎啦。好，狼人呢個係人魚啊，呢個係唔知呢個唔知咩嘅呢個鷹，有個羊頭，有個獅子，有條蛇，有鷹嘅翼。呢個唔知邊個嚟嘅呢個，應該係埃及嗰邊嚟嘅呢個係。好，咁啊去到我又間唔中又吹一兩張睇下又。OK， 呢個咁樣嘅，呢個又咁樣。好啦，呢個6，呢個有個2025啊。好啦，牛頭啊，呢個係 OK。嗱 Unicorn 啦，Hades 啊，呢個係 Hydras 啊，應該係讀係咯，3頭龍啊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我又睇下啦，呢個有好多嘢睇咧，好似呢度有個巫師咁樣嘅嘢喺度，呢個鳳凰啦，有隻鳳凰嘅翼喺度啦。好，8、9、10，呢個小魚仙啊，呢個係人馬。OK， 好，睇翻前面嗰啲已經係凍咗嗰啲就會消失晒㗎啦，會。因為呢個咧吹一吹佢咧，其實都幾熱嘅佢會。咁如果邊係電鍍橙色，呢個係個背脊花，好靚㗎。其實個背脊花又係電鍍嘅，呢樣好 friend 嘅，呢個係唔錯㗎。但係呢副咧未係最好玩嗰副，跟住嗰副就最好玩啦。OK， 好，啱啱介紹完紅色呢副，下集重點推介黑色呢副，一定要睇啊！你唔可以唔睇啊！呢副真係好正呢副。